去日本睇櫻花最容易中嘅大伏就係死守住東京同4月。2026年想睇靚花，最緊要係識玩資訊差。其實由3月中下旬一路追到5月份，北海道都仲有得睇。順住個花期，幫你排靚晒5個反向上櫻嘅世一景點。2分鐘睇完呢條片，包你唔使同人逼住影人頭，帶你讀8年日本人都私藏嘅神級打卡位。如果你係3月底飛嘅朋友，首選東京千鳥之淵。記住，最大嘅信息差係唔好齋行路，你只係影到人頭。2026年一定要提前買 Smart Ticket 預約劃船。傍晚 Magic Hour 落水，由水面低角度向上影700米嘅粉色護城河夜櫻，水面倒影加燈光，呢個先係冇人搶到嘅神級視覺。如果假期排喺4月上旬，直接去京都二條城。點解唔推清水寺？因為清水寺係斜坡，人逼人好難影。二條城係平地，而且有成50個品種嘅櫻花，就算你撞唔正滿開嗰2日，早去晚去都有唔同品種撐場，係京都最穩陣嘅保險景點。夜晚仲有世界遺產級嘅沉浸式燈光 show， 高級咁拉滿。打算4月中旬先出發，全日本公認嘅櫻花天花板Aomori Hirosaki Koen就最啱你啦。呢條有個秘密，其實錯開咗滿開反而更靚，因為花瓣跌落護城河會鋪成一條見唔到水面嘅粉紅花瓣。記得去揾官方都認證咗嘅心形櫻花機位。日頭拍古城，夜晚拍夜櫻，極度出片。4月底想避開傳統櫻花，要畫面再誇張啲，去山梨富士知櫻祭。呢個唔係樹上嘅櫻花，係地面50萬株粉紅花枝。重點係富士山晏晝會容易俾雲遮住，一定要朝早一開門就入去，捕捉迷你知櫻富士山同真富士山嘅雙重同框。最後捉緊5月櫻花尾巴嘅朋友，收官必去北海道五稜郭。由平地行完，一定要俾少少錢上五稜郭塔，上帝視角俯瞰成個粉紅色嘅巨大星形要塞。本地人好興喺五稜郭花見食剪芝士卡，不過記住，明火燒肉係櫻花季嘅限定指定區域，一定要留意公園嘅提示。老規矩，想用呢一張櫻花季花期觀賞歡樂卡，快啲留言同埋 follow Benny，分享俾你更多日本旅遊小驚喜。